開房。青馬橋嗰個啊，青馬大橋。之前同一個 friend 講過，佢喺年宵住落去嗰個咁你知幾時交㗎？希望好啊！係啊，唔係因為佢蘇波冇乜人做，係嗰上一層嘅。好多人讀書設計學院，佢個花飛特。仔生活翻工啫嘛，咁啊好咯。而家推晒佢食住啊！我哋而家玩射箭。因為有條橙色停嗰啲方向啫，你調轉黃色去到呢個位置，會射到撞到白宮，有啲影響喺呢隻。